歡迎收睇楊 Sir 頻道。咁啊，今集想同大家講下今屆嘅 Oscar 奧斯卡頒獎典禮嘅最佳女主角。咁今屆分別由 Demi Moore 啦同埋 Mickey Madison 兩個之爭嘅。Demi Moore 咧，咁大家都知道啦，迪美摩亞咧，我青少年嘅時候啦，睇咗佢嘅電影《人鬼情未了》Ghost， 就係被佢嘅一頭嘅短髮同埋佢嘅清純嘅外貌吸引住。咁但係雖然我之後冇 follow 啦，但係佢對我嘅印象咧都好深刻嘅。咁啊，今集咧就主要講今屆嘅最佳女主角呢個 Mickey Madison 憑乜嘢攞咗個最佳女主角咧？首先劇本方面，好多人睇咗之後咧就覺得哇，不外如是啫。其實個評語咧就兩極化嘅。有啲人就覺得即係哇好中意啊，全年最佳電影；有啲就覺得哇好老土啊，好似我哋睇嗰啲80年代嗰啲港產片啊，例如咩靚妹仔啊、停不了的愛、月亮星星太陽。記住係月亮星星太陽，係由鄭裕玲、鐘楚紅、張曼玉咧去演嘅，仲有咩火舞風雲。咁我好記得好深刻咧，月亮星星太陽咧，關於譬如張曼玉咧，佢咪喺嗰套戲裏邊咧就識咗個有錢仔啦。咁但係有一次咧，同我有錢仔咧就參加一個宴會咧，就撞翻啲客喎。咁啲客咧就即係見到佢啦，就奚落佢啦，就令佢好難堪。咁但係咧最後咧就因為佢個男朋友即係嗰個未婚夫咧就話唔介意嘅。咁啊，點知咧最後咧都係承受唔到咧，即係佢嘅父母嘅壓力咧，係要同阿張曼玉分手嘅。咁嗰幕我都好深刻。咁其實嗰幕咧，如果講劇情咧，係比呢一套咧 Anora 咧就更好睇嘅。咁但係如果你以呢啲嘅劇情咧去睇咧，咁你就錯啦。因為咧呢套戲咧頭嗰45分鐘咧，我都以為係好似80年代嗰啲電影咁啦，冇乜特別。講佢本身係一個嘅艷舞女郎啦。咁其實咧，我喺美國咧我都試過嘅喎。咁啊，艷舞女郎咧，佢會喺你個大髀裏邊啦，咁就去即係着得好少啦 ，T-back 啊，甚至乎咧就會即係無上裝啦，係坐住你嘅大髀跳舞嘅。咁如果更加露骨咧，係可以咧即係有一個房裏邊咧咁啊，做更加多露骨嘅動作。不過咧你就唔可以咧去摸佢嘅重要嘅部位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呢個係我少少嘅經驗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呢套劇咧，就佢頭嗰45分鐘咧，呢套戲咧就係都係循住佢做呢個行業。咁跟住咧，佢本身係一個即係基層啦，咁啊要坐好長嘅車返到佢屋企，咁跟住就瞓覺。咁啊，跟住咧就佢每日嘅生活咧都不外如是嘅。咁啊，但係咧佢有一晚咧就識咗個有錢仔。咁因為佢識俄文。個戲裏邊話咧，佢好似佢外祖母咧，就係即係俄羅斯嘅，所以咧佢自細咧就識聽嗰啲俄文，咁佢就識聽唔識講嗰隻啦嚇。咁佢咧就識咗一個嘅俄羅斯嘅富二代，咁條友都幾靚仔嘅，咁啊又後生啦，出手又即係好闊綽咁樣。咁佢覺得咦好喎，識咗有錢仔咁啊，同佢咧就約咗咧，第二日咧就去有錢仔個屋企。入到去咧就見到哇，屋企咧原來真係超級豪宅啦！即係我諗呢啲豪宅咧，就即係我諗每一個人入到去都會話話聲。咁跟住咧就即係佢都當然啦，見到咁靚嘅豪宅咧，都覺得哇好即係好驚奇啊，好驚喜啦！咁啊，同佢發生咗關係之後啦，咁跟住又出嚟喺個廳度坐啊。咁我記得咧，佢其實寫嗰個劇本好細膩嘅。咁佢由初同佢咧就即係做咗一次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又覺得呀呢個小朋友都幾可愛喎。佢包咗佢1個鐘嚇，但係15分鐘搞掂之後咧，佢自己再去打機。咁跟住咧，佢就同嗰個僆仔講，佢話其實你有時間即係可以即係繼續做㗎，做多次都得㗎。咁我嗱個細路仔好似好似個玩具咁咧，就掉低咗唔打機咯，即刻同佢再嚟多次。咁啊，跟住慢慢咧，佢哋嗰個心路歷程咧，我覺得咧嗰個編劇寫得好好嘅。由佢對呢一個嘅後生仔，呢個富二代咧，當初當佢一個客啦，慢慢咧嗰個後生仔咧就同佢講就係話，我想包你1個禮拜做我嘅 part-time girlfriend 兼職女朋友。咁佢話
有錢咪得咯，冇所謂嘅。咁啊開始咧就同佢哇每個禮拜即係嗰個禮拜同佢一齊咧就約佢啲 friend 啊，夜晚啊去即係去夜夜笙歌啊，去飲酒啊跳舞啊，咁啊又喺佢豪宅度開 party 啊咁樣。咁佢甚至乎咧覺得哇好 proud of 咧，佢甚至乎揾埋自己啲姊妹咧就一齊去個 party 度嗱，我話俾你聽啦嗱，就係咁有錢嘅佢咁正㗎。咁佢就以為自己咧可以藉住呢個即係炫耀下啦嚇，即係同啲姊妹啊，誰不知咧慢慢黑咧就對呢個男仔咧係產生咗一種嘅感情。咁呢方面我覺得咧嗰個編劇亦都寫得好好嘅，即係由佢初佢做呢個行業，佢一個基層去每一個客都一樣嘅，到遇到呢一個有錢仔，初被佢嘅可能佢嘅有錢啊去打動到啊，及後咧慢慢不知不覺間咧，佢就中意咗呢種生活，佢覺得咧可以藉住呢個有錢仔咧，令到佢咧即係去提升，去改變咗佢嘅命運。咁呢樣嘢，我覺得佢寫得好好嘅，真係好精彩。呢啲咧港產片都寫唔到嘅，就冇寫得咁細膩啦。咁然後慢慢咧就開始不知不覺間咧就墮入咗咧，即係產生咗感情啦。咁點解我咁講咧？嗱，一般做呢啲舞小姐咧，同啲客發生關係咧，都希望佢越快做越好噶嘛，即係越快搞掂越好啦。咁啊，即係用完就之後就即係休息啊，揾個第二個咁樣。但係佢慢慢咧同佢一齊之後咧，佢發覺到咧，佢教翻佢，哇！你其實你唔使咁急㗎，你唔使咁快㗎，你可以慢慢嚟㗎咁樣。咁佢仲喺度教佢啊，點樣可以舒服啲啊？咁嗰個後生仔咧，個富二代咧，就當然係好開心啊，跟住就好興奮。但係咧，其實我睇得出咧，其實男同女嘅唔同啦。嗱，嗰個富二代咧對佢咧係只係當一種即係玩具啊，咁好玩啲喎，原來咁可以玩，好似打機咁樣。嗱，咁打咪哇咁急進，你咪快啲即係 game over 咯。你慢慢咁樣有策略性，你咪會好啲咯。但係咧喺呢個劇本裏邊咧，好明顯咧，呢個嘅女主角咧就真係慢慢係想同佢產生咗呢啲嘅感情啦，慢慢同佢由一步一步咧係墮入咗去愛上佢。咁之後咧，經過一個禮拜，佢哋即係叫做即係拍拖啦 ，part time girlfriend 啦。咁跟住咧嗰個富二代啦，就同佢講就話啊，我即係好喜歡你啊，不如即係我哋一齊咯咁樣。但係我冇身份嘅喎，不如我攞綠卡去我哋做結婚啦咁樣。咁初咧嗰個即係女主角都覺得你唔係講笑啊，玩我啊，係啊唔怕，係啊去啦咁樣。咁啊跟住兩個即係走咗去 Vegas 咧，去即係註冊結婚咁樣。咁跟住咧佢兩個之後咧就慢慢咧睇到咧，點解呢個女主角嗰個角色寫得咁精彩，就係令到我諗好多嘅女觀眾咧代入咗。就以為好似咧，譬如 Pretty Woman 咁樣啊，一個好低下階層嘅揾到一個富二代，慢慢就好開心，跟住咧扭轉咗佢命運。咁但係事實就唔係咁簡單。當佢哋大家咧註咗冊之後咧，咁本來咧睇見個故事嘅就逆轉啦。咁突然間咧，嗰個富二代就收到佢個即係叫做契爺啦，契爺嘅電話啦。個契爺咧就佢嘅監護人咧，就負責喺即係監護住佢啊。即係有啲乜嘢去即係麻煩嘢，又要佢去揾佢啊，見家長嗰類。咁就呢個監護人我哋叫佢 Godfather。咁跟住咧，佢就即係收到佢就喂，你父母咧，好似唔知喺邊度收到嘅消息咧，即係話咧你咧好似咧結咗婚喎，喺美國，仲同一個妓女一齊喎。咁跟住咧，佢收到個消息之後咧，就即係好震驚啦。咁就嗰個 Godfather 啦，嗰個嘅監護人咧，就帶埋啲手下咁一齊去揾佢，就想阻止呢件事發生。嗱，呢度咧，呢幕咧，我就覺得就唔係話特別即係好吸引，同埋都唔係太過合情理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度拋開呢個劇情唔講，就講女主角嘅演技。女主角咧就係當佢發生咗，即係佢哋突然間做下嘢啊，
跟住突然間就撳門鐘，咁佢個監護人啊同埋兩個手下就嚟咧話俾佢聽你唔可以同呢個女人一齊㗎，你要即刻去取消呢個婚約啊咁樣。咁佢嗰刻咧好似咧佢就係唔知點樣去反應，佢就同嗰啲人講喺度，即係歇斯底里咁樣號叫啊！同埋佢喺度不停喺度即係話你可以趕佢走喎，你冇權入我哋嗰度嘅喎。即係佢其實嗰刻咧，佢寫得好精彩就係咧，佢真係好 naive 啊，即係好無知，覺得咧呢個男仔咧你要捍衛我啊！嗱，我係你老婆嚟㗎啦，你唔可以俾咧嗰啲陌生人咧可以入你屋企啊！你要趕佢走啊！即係佢已經當咗佢係一個佢個太太，乜嘢都以佢太太嘅身份。咁即係佢唔知啊，其實佢唔知道，其實嗰個富二代，其實我哋明眼人都知道，佢只係當佢一個玩具啫嘛，都唔係對佢真心嘅。但係佢落咗答啊，佢以為佢對佢係真心，所以佢嘅行為啊，佢叫啊，各方面嘅嘢啦，甚至乎咧，佢不停要即係拍醒嗰個男主角就話：你勇敢啲啦，你同佢哋講啦，佢冇權入嚟你屋企，我哋可以係不斷講粗口咧，可以即係趕佢走。咁其實我覺得咧，令到啲女嘅觀眾咧係好代入，即係佢都嗱女主角咧就唔希望咧佢係會失去咗呢個金龜婿嘅。佢都可以變咗一個童話啊嘛！當初我哋睇Pretty Woman 都係希望哇可以一個平凡嘅人，跟住揾咗個有錢佬，跟住真係最終修成正果。呢個係童話故事，甚至乎流星花園都係㗎，一個平凡嘅女仔，有好多好靚仔、好有型嘅人去追求佢啊，去保護佢啊！呢個都係一個女性咧嘅觀眾嘅夢嚟嘅。咁但係呢個夢咧突然間逆轉咗。跟住咧就發覺到啦，原來咧就即係搞到一大頭佛啦，跟住嗰個 Godfather 同埋嗰兩個助手啊，咁啊帶佢周圍去揾呢個嘅男主角。咁啊，最後咧就即係揾到呢個富二代啦。咁啊，富二代咧就去翻之前揾佢呢個嘅即係跳豔舞嘅，即係佢嘅工作嘅地點咧，就去揾第二條女咧，就去繼續去即係風花雪月啦咁樣。咁佢係當然即係好似話正印咁走去踢館啊，咁啊去即係鬧啊，你做乜啊？做乜搞我老公啊咁樣？跟住咧就即係做一場鬧劇。咁呢啲咧劇情咧都頗老土嘅，都唔係好特別。直至到咧，我諗一到去到即係最後啦，最後嗰1/4啦，我就覺得點解佢會值得攞女主角？就係咧個編劇太厲害啦！即係喺度寫佢嘅角色裏邊，由佢嗰個心路歷程，由佢去對呢個嘅富二代係。初只係對佢有一種嘅，即係為咗金錢啦，到一個星期嘅 part-time girlfriend，慢慢覺得係有種嘅感覺係都唔錯喎，過呢啲咁樣嘅生活，或者可以改變個命運。到第3，佢不知不覺間咧，佢墮入情網啦，墮入咗呢段感情裏邊，真係愛上咗呢個男人，希望即係可以即係有改變佢生活之餘咧，亦都揾一個佢愛嘅男人。其實佢一直都以為咧，個男人都好愛佢嘅。咁但係咧，男同女真係唔同嘅。男好多都係即係為咗性嘅，唔係話女係有愛先有性嘅好多。咁所以之後咧就劇情咧就慢慢佢最後揾到嗰個男嘅富二代啦。咁最後話驚動到即係個富二代嘅父母咧，即係就坐私人飛機翻嚟咧，就去取消呢個嘅婚約啦。咁去到嗰刻啦，直至到嗰個富二代當面同佢講：喂，其實你唔係傻係咪啊？Are you stupid？你係咪傻？即係諗住我會娶你係咪啊？而家快脆搞翻嗰個婚約，取消翻佢啦。咁跟住嗰個嘅監護人就話俾翻1萬蚊美金俾佢啊，就要佢咧就即係就當冇發生過啦，當呢個賠償。咁咧喺當中咧，即係精彩之處，令到即係好多啲觀眾攞分就係咧出現咗一個嘅第2男主角。呢個咧就係嗰個 Godfather 咧帶其中一個嚟咧嗰啲副手啦，就嚟一齊去揾嗰個即係叫夾住佢啦嚇，去呢個取消呢個婚約。咁兩個副手其中一個嘅男人咧，我發覺到咧佢寫呢個角色裏邊咧，就呢個第2男主角咧，
其實佢係比較簡單，佢真係攞個心咧去對待佢嘅，對待呢個嘅女主角，甚至乎佢初即係當件事情搞到最後要大家取消婚約咧，佢會主動咧去同嗰個嘅即係嗰邊即係嗰個富二代嘅父母講啦，就話其實你應該即係同佢道歉咯。You owe her an apology， 你應該同佢道歉嘅。咁跟住嗰啲人都掹開佢話：你係咪傻啊？講啲咁嘅嘢。其實佢真係覺得咧，佢睇完成件事咧，佢係真係以真心咧去對待呢個嘅女主角，又唔係話好似個富二代咁淨係為錢。即係我哋睇到咧嗰兩個男人嘅分別。咁直至乎最後嗰晚啦，咁佢哋就俾即係簽完嗰個解除婚約啦。咁嗰邊嘅富二代嘅父母就話：你可以去我屋企咧住埋今晚，咁聽日好走啦。咁呢一幕裏邊咧，亦都寫咗咧呢一個嘅女主角嘅心路歷程啦，即係由見到好似有一個嘅可以改變咗佢嘅命運嘅，跟住最後翻佢自己一間屋裏邊，都係同樣係落雪。我覺得呢幕係寫得好精彩嘅。咁最後咧就最令人感動嘅一幕，令到我都即係好感動嘅一幕就係話咧。因為嗰個富二代嘅父母要攞翻晒佢所有曾經送過俾佢嘅嘢啦，咁所以變咗佢變得除咗有1萬蚊嘅補償金啦，其他一無所有嘅。去到送到佢門口啦，就大家諗住個故事咧就結束噶嘛。咁跟住咧就突然間嗰個第二男主角咧，即係個保鏢啊，就攞咗嗰隻戒指，因為嗰隻戒指咧其實。對嗰個女主角其實都係好重要，佢曾經真係誤以為咧，佢真係會同呢個富二代一齊嘅，所以其實佢嗰刻叫佢攞翻個戒指俾佢，錢係當然一重要啦，因為好似4卡嘅。另外咧嗰隻戒指嗰個對嗰個女主角嘅意義都好重要嘅。咁但係個女主角因為佢係一個低下階層咧，其實佢唔識反應啊，佢呆咗啊。點解會有人對我咁好嘅？佢為咗以去報答佢咧，佢咧竟然係即係會去想去用肉體去補償佢，同佢除咗個即係拉咗個拉鏈啊，同佢去即係希望喺個車裏邊咧臨走前咧發生一個關係，當係補償翻俾佢，報答佢。咁但係佢做下之後咧，嗰個即係第二男主角咧係有一種即係好呆嘅。即係嘅反應，佢話我其實真唔係諗住咁嘅喎，即係我對你愛你就真係對你好，唔係話要你有咩嘢去報答翻我，唔係一個交換啊，即係唔係交換，因為可能女主角咧一直覺得咧肉體就係要交換嘅啦，用錢嚟交換啦，佢唔係話想同你交換，我攞翻俾你，我真係想你好嘅，因為我知你需要。咁所以嗰幕裏邊咧，我諗係令到好多啲即係人加分，就係個女主角最後咧就俾佢講完之後咧，嗰個男主角咧係俾一個好溫暖嘅擁抱俾佢咧，去安慰佢。而嗰刻嗰個女主角咧就喺佢個即係心口裏邊咧喊咗好耐。咁然後咧就個故事就完啦。咁呢幕咧我哋都睇得好感動，即係我覺得即係令點解呢啲就係超出咗港產片寫嘅橋段。如果你用頭嗰半你去睇咧，咁其實佢一個係好一般嘅電影。但係如果你識去用女性嘅角度去睇佢下半部咧點精彩法，去描繪嗰個嘅女主角嘅心路歷程咧，咁大家就會知道點解佢會攞最佳女主角，因為真係好精彩。成個故仔我哋就跟住女主角嘅心路歷程去行，我哋亦都好明白佢。亦都同情佢。當然，我哋男觀眾覺得佢當初嘅好多嘢係不切實際，但係最後佢嘅結局啊，我哋都同情佢咯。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嘅電影。咁至於個 Demi Moore 嗰套嘅，其實佢都做得好好，因為佢本身佢自己做呢個角色啊，都係反映翻佢自己嘅心路歷程啊。可能佢以前係好靚，拍過好多荷里活電影，但係除咗人鬼情未了咧，其他嘅電影裏邊啊，咁都唔好話一個好殿堂級啊，
即係好似Meryl Streep 嗰啲嘅影后級啊，嗰啲好多人覺得佢嘅演技啊都係一般啊，都係花瓶為主啊。而今次佢個角色裏邊講翻佢，即係好害怕俾人遺忘啊，希望 keep 住佢嘅容貌嘅青春啊，其實都係一啲佢嘅寫照。但係我覺得咧，佢輸蝕在就第一，對手嗰個劇本太精彩；第二，同埋佢嗰個嘅角色咧，係因為係有兩個角色做緊佢噶嘛，一個係後生版，一個就係佢現今嘅佢，一個就係生出嚟嘅另外一個角色，所以變咗咧係分薄咗咧啲我諗啲評判啊評審裏邊咧去評分嘅，但係其實本身即係我覺得兩個演技都係叮當碼頭，只係嗰個即係呢個Nora 啦，即係 Mickey Madison 咧，佢係由頭帶到尾咧，所以我諗就贏個馬鼻咁啦。咁啊，今日分享到咁多先，咁我哋下次再傾過，拜拜。